你頭先見唔見嗰隻女鬼啊？喂 ，cut 呢條骨啊！一陣場戲咧就係佢喺度反攞住把刀，想落嚟捅你一下。做咩啊？嘴啖啊！你可唔可以反省下？愛情唔係淨係得性㗎，咁入鬼都唔驚啦，聽落好好玩咁喎。咁好玩，佢會俾人搶晒啲陽氣，精盡人亡啊！你做咩仲唔走啊？你又話一直留喺度玩嘅？師傅啊，就係呢一層啊，好猛啊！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啊？受死啦，遊龜！等我保護你。你曳啦！